正啊喂，收到份禮物啊！蛙冚 Intros Pro Paper Edition， 好大盒啊，仲好厚添。喂，斬開兩邊嘅喎，一邊黑白一邊彩色，睇邊邊好呢？彩色先啦。好啦，打開睇睇。好厚，好重，究竟呢邊係咩呢？彩色嘅，撳開，哦係板嚟嘅。就咁睇呢，就我覺得圓滑咗呢啲位，同埋個厚度薄咗啲喎，薄過以前喎，同埋重量都輕過以前喎。以前嗰塊呢拎出街都幾辛苦㗎，因為中板嚟㗎，我都係中意用中板嘅。咁呢塊亦都係中板啦。哦，啲其他配件就喺呢度啦。哇，就咁睇一睇，好似啲醫生聽筒咁樣。USB 啦，冇乜特別嘅啫嚇。咁呢個就係嗰啲配件啦，嗰啲嘢。支筆啦，最緊要睇下支筆先，都係同以前傳統嘅筆一樣啦。重量我覺得輕喎，輕過以前喎。我唔會，至少唔會揸得耐會攰。以前都唔攰嘅，但係輕咗會更加好啦。咁呢度有啲right click left click啦，我唔中意用呢啲嘢，我會換咗佢嘅。呢個咧就係一啲說明書介紹啦，咁樣樣。呢張就係一啲唔同嘅版面嘅嘢。哦，呢個就係嗰啲戒指啊，唔係戒指，嗰啲鐵圈咧可以換咗佢襯唔同顏色啦。不過對我嚟講都冇用，因為我會換咗支筆個筆桿嘅。呢個咧醫生聽筒嘅嘢咩嚟嘅咧？哦，筆座嚟嘅，咁就以前佢有成個筒形㗎啦，而家就咁樣樣幾靚啊，矮矮地咁樣插筆落去。喂，可以打橫添喎！哎呀，我以前咧就好少會插筆嘅，其實即係除非做晒嘢我先至會插嘅啫。咁就平時出去飲杯水或者咩擺低嘅時候咧，我都係就咁劈喺張台嘅啫，有時會碌咗去唔知邊度咁樣樣。而家既然要劈啦，咁可以劈落筆座度啦，唔會碌走啊。咁以前嘅筆座咧入邊有藏咗啲芯㗎啦，咦後面有嘢睇喎。咁呢個窿應該係愛嚟教你點樣去換咗支筆芯出嚟，應該支筆插落個窿度可以掹到出嚟咁樣樣啦，再代替咗以前嗰個戒指嗰樣嘢啦。咁啊少咗啲配件就環保啲啦。有個 open 字，即係教你呢度開啦，咁啊即管開嚟睇下啦。左定右？左就哇係好大聲。左定右？開冇嘢嘅。喂，啲筆芯去咗邊啊？喺呢度，原來有兩種筆芯。以前舊式嗰個咧就會多少少筆芯嘅，有啲有彈弓啊，有啲有好 raw 嘅texture 嘅感覺嘅筆芯啊咁樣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好重要嘅，最傳統最舊式嘅隻塑膠型嗰隻筆芯已經好好用㗎啦。黑白呢邊睇下點，插圖就一樣嘅，咁都係咁開啦。咦，有筆，又有支筆。咁啊，聽講係一個功能咧，就係用呢支筆對應翻頭先嗰塊板，然後咧你要用啲紙擺喺嗰塊板上面，再用呢個夾實佢啦，因為當然要夾實啦嚇，因為咧歪咗就唔好啦。咁之後咧畫完啲圖案咧，因為經過呢支筆啦嚇，畫完啲圖案咧就會入晒落塊板度，然後再可以 export 去你想要嘅 software 度，可以轉做 Vector 都可以喎。仲有個筆袋就個質感出得唔錯，好靚，好厚身，好實淨。仲有暗格添噃，就有會插筆啦。呢度仲有另外分開一啲配件啦，可以俾你。咁啊，個夾可以擺埋入去，等你帶埋出街做嘢又得。好啦，支筆就用墨水嘅，有冇支芯咧？哦，喺度。睇看圖識字啦，見到有3個圖案，應該係3支芯啦。我哋即管睇下係咪？冇錯係嘅。咁呢度仲有啲圖教埋你點樣換嗰支芯嘅。OK，好，我哋而家就試一試用。
裝好咗塊板啦。首先我哋要做啲乜嘢呢？就要去上網入去 Wacom 個網站 down 翻個 driver。咁我哋直接打 Wacom driver 啦。你第一個多數會見到呢樣嘢，呢個網址㗎啦。咁 click 入去，你會見到第一個單最新嗰個啊，下面都有好多㗎嚇，唔同嘅 driver 對應翻唔同嘅版啦。咁我哋唔使理㗎啦，我哋單最新嗰個。如果你 PC 機嘅就單呢個啦，好似我咁用緊 Mac 機嘅就單呢個。單咗之後呢，你會多咗個 Apps 嘅Wacom場面控制中心，就係呢個嘢啦。咁呢，我篤下佢出嚟啦。我事先呢已經將個夾呢就套咗落嗰塊 Wacom 板上面啦。咁我哋呢就可以將張紙一根適合嘅大細嘅紙啦，唔好太大啊。咁啊夾住落塊板度，等張紙可以唔會喐到啊。因為喐到嘅話呢，就會影響你之後畫出嚟嘅嘢啦。咁我哋就攞翻呢支筆，咁樣擺落去。咁你發覺呢個綠色燈、綠色加號着咗啦，咁即是對應咗一個已經有一個花號出現咗咯噃。咁呢個時候呢，我哋開始可以畫嘢啦。咁畫咩好呢？就畫翻我近來喺 IG 上面同埋喺 Facebook 上面連載嗰個漫畫嘅女主角啦。咁呢個漫畫呢，係一個我自己原創嘅故仔漫畫嚟嘅。咁其實我自己就諗咗好多年㗎呢個故仔，咁但係呢，就一直都冇發表咗出嚟啦嚇。咁亦都 sell 過俾一啲漫畫公司嘅，咁佢哋都唔中意喎，因為可能呢個漫畫呢，唔係一個好商業成分嘅漫畫嚟嘅。咁因為係有一啲關於一啲理念嘅嘢，我想表達出嚟。咁我用一個故事模式去包裝，想講一啲理念嘅嘢出嚟嘅咁樣。咁可能啲公司就會覺得好似商業味道唔夠喎，咁樣就冇乜興趣啦。咁啊唔緊要啊，呢個時候終於我自己不如索性，既然關於理念嘅嘢，索性我畫出嚟同大家分享啦。我又唔收錢嘅，咁啊只要我有時間嘅話呢，我就可以畫上去擺上俾大家睇啦。咁希望大家都有興趣或者對個故仔會收到我嘅 message 啊、信息嗰啲嘢啦。咁啊係一個長篇故事嚟㗎嚇，有排畫嘅。咁啊更加好啦！而家就冇老細支持，亦都唔使我嘔錢出嚟。只要我有時間，我有靈感嘅，我就可以一路咁畫，將個故仔畫晒佢出嚟啦。咁啊唔會好似以前咁，有時有啲老細要揾跑山碼頭咁好辛苦啊嘛。好啦，嚟到呢個部分啦，畫咗個頭部左右啦。咁我之後呢，我撳兩下，咁啊開咗一個新 layer 喎。咁我就畫眼耳口鼻擺喺另一個 layer 上面。支筆我覺得都出墨啊嗰啲情況咧都幾順幾舒服，個筆頭咧都幾滑正，咁啊畫嘅時候咧都唔錯嘅感覺。因為有陣時候有啲筆咧如果出得唔好咧，就變咗你寫字啊或者畫嘢啊，你都會覺得有啲唔係好舒服、唔係好自在嗰種感覺嘅。咁呢支筆就冇呢個問題。咁你話第時會唔會出啲有唔同嘅筆頭嘅筆咧？咁我就唔清楚，我相信都可能以技術嚟講應該可以做到嘅。不過而家就新嘗試用咗呢個咁嘅模式試下先啦，睇下個市場接唔接受到啦。好啦，咁啊大約五官都完成咗啦，咁我就開多個 layer，做埋啲頭髮嘅 texture 啊、質感嗰啲嘢啦，啲層次效果。咁我覺得畫嘅時候呢，就不適宜太細力嘅，因為細得滯呢，可能呢，佢會對應咗出嚟之後呢，變咗啲喺啲表達出嚟嘅線條嘅時候呢，未必會咁好。尤其是呢，佢可以成為 Vector 嘅 file 啦，喺 Illustrator 度可以開翻出嚟嘅。咁嗰啲線條呢，我驚未必會做得咁靚啊，所以呢，我就會用翻一般嘅力度啦，就唔會話太輕力啦。咁當然亦都唔使死命咁捽去落去嘅，咁你鉛筆嘅話，你個筆頭咧好快玩完謝咗㗎。咁佢送嘅都係送3支芯俾你啦。咁將來都一定可以喺網上面買得翻嘅啲芯。咁但係我覺得如果用得慣咗好大力畫嘢嘅人咧，我諗可能要就一就，但係亦都咁講唔使好細力嘅嚇。差唔多啦，啲頭髮嘅 texture。
再開多個 layer。咁可唔可以跳翻去上一個 layer 度畫嘢呢？咁個答案呢就係唔得嘅。如果你想要跳翻去上一個 layer 做嘅話呢，咁我諗你可能要去翻一啲 software 度去將嗰啲 layer combine 埋翻佢，咁就做得到咯。如果唔係嘅話呢，就你呢個時候呢，我哋只能夠不停加啲新嘅 layer 上去嘅啫。好，畫完晒，簽翻個名啦。2017喎，係好啦，完成晒啦。咁我哋有一樣最重要嘅步驟就係要做嘅，就係再撳多下，撳一下啫。今次係撳一下嘅話咧，佢就會開一個新 file 啦。咁佢就會咧將個 file 咧，而家咧佢就會將個 file 咧輸入去你嗰個版入邊，再去個 Apps 入邊㗎。咁我哋去睇下。入咗嚟啦，咁我哋咧首先咧你需要 log in 咗嘅，咁去申請一個新嘅 account 啦，去 Wacom 嗰度。咁因為我事先已經申請咗啦，所以就唔再做嗰部分啦。因為你如果唔申請嘅話咧，你就會得唔到嗰啲圖啦。因為佢啲圖咧，佢入咗嚟嘅時候咧，佢就會去咗個 cloud 嗰度嘅。咁所以你一定要申請個 log in 咗個 account 先啦。咁 log in 咗之後咧，咁亦都係啦。我哋睇翻有個 apps 啦。咁除咗頭先所講嗰個 Wacom 桌面控制中心之外咧，你發現咧又會多咗另外一個 apps 嘅，咁就係呢個Inkscape 嘅 apps 啦。咁我哋就係喺呢度啦，打開佢。好啦，已經入咗嚟㗎。頭先嗰張圖你會見到啦。咁會有啲你之前畫過嘅嘢啊，都會擺咗上嚟呢度啦。咁而家呢張圖喺呢度，咁我哋就可以將佢export 出去啦。咁right click，咁當然唔好撳 delete 啊嚇。你可以 export 做 PSD 啊，或者 SVG 啊。咁你可以喺 Illustrator 度開翻佢變，發現係一啲 vector 嘅 file 嚟嘅。咁 PSD 嘅話就係一個有 layer 嘅 Photoshop format 嘅嘢啦。咁我哋試一試呢個，咁save 喺 desktop 啦。啲無謂嘢，唔好話無謂，自己畫嘅嘢唔無謂嘅。咁我中意一般未必係好重要嘅嘢嘅時候咧，我就 save 喺 desktop 度先嘅。出嚟未？出咗嚟啦，見到咗。係一個嗱，不過佢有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有一個一個黑色嘅 icon 樣出咗嚟嘅，乜都睇唔到嘅。咁希望第時可以改善啦。咁我哋用 Photoshop 打開佢睇下。嗱，開咗啦，你見到首先去睇 layer 度先啦嚇，你見到啦嗱，分開晒 layer 嘅。咁我開張透明嘅紙，開張白色嘅紙俾大家托底，你會睇得清楚啲啦嚇。咁第一陣啦，第一個 layer 啦，呢個係嗱。首先我一開始畫嘅時候係咁樣噶嘛，係咪？之後咧我再開個 layer 就係加眼口鼻啦，之後再加多個 layer 就係頭髮層次，最後再加埋少少嘅嘢簽埋名。而家我哋試下 export 出去一個 SVG 嘅 file， 咁喺 Illustrator 打開佢睇下會點。用 AI 打開咗啦，咁你會見到全部都係一啲 vector 嘅線條嚟㗎。咁我成日都咁樣形容咧，係一啲所謂山嘅線條嚟嘅，全部可以作出改動啦。咁方便有啲朋友可能畫完啲嘢真係，我唔想要係 JPEG 圖喎，我想唔係 JPEG 圖，我唔想要係一啲 pixel 嚟嘅喎，我想要係一啲 AI 上面可以再做一啲效果嘅嘢喎。咁呢樣嘢可以幫到你啦。呢個 Wacom嘅 Inkscape Pro 咧，係比起以往嘅 Inkscape Pro 咧，係個感壓係更加犀利嘅。以前咧就係2000幾嘅感壓啫，而家係8192啦。所以我覺得喺畫線條方面咧，係比以往咧係更加精細咗，同埋靚咗嘅。除咗呢一方面之外咧，佢又新增咗一個功能啦，就係可以你喺畫落張紙上面啦，咁你啲圖咧就可以直接入咗落去個 Apps 入邊啦。咁你可以喺你啲需要嘅 software 度打翻開佢去做一啲後期工作啊咁樣。咁就變咗唔中意喺紙上面畫嘢嘅朋友咧，變咗就唔使話我畫完啲嘢，我要再去 scan 咗佢，然後再擺翻喺電腦入邊。咁又要之後咧，你又要再 tune 嗰啲
啲 contrast 啊啲嘢，又或者你要 delete 晒啲白色 background 佢啊咁啊有啲問題，有呢方面嘅問題出現咗啦。咁而家就有晒呢個功能嘅話咧，你就可以好方便。咁我覺得係唔錯嘅。咁有朋友同我講：咦，你仲用緊呢啲板啊？點解你唔試下轉 Wacom 嘅Cintiq 嗰隻板啊咁樣樣？因為嗰隻係直接畫落個 mon 度噶嘛。咁我係認真考慮過嘅。咁點解要用嗰啲板咧？咁因為你隻眼望住隻手畫嘢咧，直接畫落去嘅話咧，你啲線條咧係會相對比起係更加準確，或者係你會更加利落嘅做嘢方面係。咁啊時間效率上面咧會高好多。咁我考慮完咗之後咧，我都覺得暫時都係唔需要住啊。點解咧？咁啊，Cintiq 板嗰隻板咧可以校斜度嘅。咁校咗斜度咧，你當然個人咧變咗唔使污咗喺前面，唔會好似傳統咁樣樣咧就趴咗喺前面做嘢咁樣樣。咁因為長期咁樣趴喺度做嘢嘅話咧，係會令到你條腰啊、脊骨啊係會出事嘅。咁雖然 Cintiq 嗰隻咧可以有得調校斜度嘅，咁但係我覺得我自己咧都會不知不覺咧慢慢就會擁咗喺前面咁樣樣嘅咯喎。咁但係而家唔同喎，而家咧我就係個人可以坐得好健康嘅噃。我咧係90度角坐喺度啦，可以挺直條腰啦，隻眼望前面，隻手喺下面畫嘢啦。咁就唔會好似以前咁樣樣，條頸又出事啦，條腰又出事啦咁樣樣。咁啊而家就可以咁樣樣做得比較健康啲啊。咁所以我覺得因為長期做我哋呢行嘅人係好明白嘅。當你長期坐喺度做嘢嘅時候，就慢慢污咗喺前面嘅時候咧，你就成個人咧就會有個職業病就會出嚟㗎啦。咁但係而家唔係喎，我咁樣做嘢嘅話咧，我就相對會健康好多喎。咁我覺得係暫時而家呢類型嘅板咧，都仲係好適合我用，我都仲好 enjoy 用緊呢啲板。